係啦，個重點係向下，冇咗咁樣啦。望住塊鏡，望住塊鏡，你打多次腳，都係兩個八拍。5、6、7、8。So nice！ 嗱，你睇住哥哥，你睇住哥哥，譬如我哥哥，我喺後面做啊，我做一個示範。OK， 5 and 6 and 7 8 1 2 3 4 5 6 7 8 2 2 3 4 5 6 7 8。我係咪可以幫自己震？你打嗰下咪震。OK， 放鬆俾自己震先，自己數兩個6 7 8。打好。對，點樣先好啲啊？你呢個膊頭仲好啲啊嘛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好，但係記得啊，呢個 bounce 嘅話其實係唔係打8下㗎，係打16下㗎，即係2倍㗎。OK， 望住塊鏡，點樣打？我哋會咁樣數，聽住。5 and 6 and 7 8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5 and 6 and 7 8。我哋會加個 A。咁你就變成咗直接係一個震動啦，知唔知啊？你要扮到自己震動啦，望住塊鏡先，我同你一齊做，由 1 and 開始啊，準備6 7 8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5 and 6 and 7 8， 你有冇喺度震動緊啊？冇啊，你鬆啲啦，鬆啲啊！個秘密就係鬆啲。嗱，你望下哥哥，嗱，你冇做住，你望下哥哥，我係咪鬆啲啊？如果我整實我自己嘅話，我會做唔到，我會超級攰。OK， 知唔知道？你鬆啲，但係大力。你打落去嘅時候係大力，但係你個人係放鬆。你睇你有隻腳嗱，譬如你望到係咪？我腳踭啊，係嘛？係嘛 ？OK， 鬆啲。OK， 依家開始啊，自己數啦。1 and 2啦，就6 7 8。1 and 2 and 係啦。6 and 7 8 and baby， 但係隻手冇發，隻手你冇發。咚吉咚咚吉咚咚吉咚咚咚吉，知唔知啊？你發你就變咗雞仔㗎啦，大佬啊！知唔知道？隻手要保持，我係叫你依啲打啫，我叫你依啲打啫，你冇揈啊！5 and 6 and 7 go， 1 and 2 and 3 and 做快啲咯。1 and 2 and 3 and 4 and 5 and 6 and 7 8。係啊，韌快啲，個腳尖都係韌快啲。啊，對。OK， 準備喎，你淨係俾個腳尖我，韌好啦，1 2 3，韌。有冇踩落地下個腳尖？踩好，1 2 3，1 1 2 2 3 3 4 4 5 5 6 6 7 7 8，踩落地下度啊！唔係叫你凌空啦，其他哥哥，你問我踩落去得咯。1 2 3，踩6 6 7 8 8，唔好停，我要兩個8 7 8。1 1 2 2 3 3 4 4 5 5 6 6 7 8 2 2 2 2 3 3 4 4 5 5 6 6 7 8， 保持，你自己數到兩個8都可以摁到為止。望住塊鏡，結束。